好啦，其實呢，今集呢條片呢，就有啲嘢呢，就冇講到嘅。你一開始又話翻到嚟咁啊？點解呢？因為我前邊本身有一條片就唔小心唔見咗啦，條片就唔知擺去邊，所以呢，我就諗住拍呢條片解釋俾你哋聽嘅。咁我本身呢，我講俾你聽，我本身係做緊咩啦？就介紹緊呢個 server 嘅。咁呢個 server 就 SMP 啦，呢個啊，我有幾個嘢，不過呢個係呢個破壞咗㗎呢個啊。咁呢個創造啦，呢個係假嘅 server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一開始咧就掘咗啲鐵啦，嗰啲嘢，跟住掘下樹啊，跟住起咗間泥屋啊，生存下咁嘅。咁好，跟住咧無啦啦有大堆人入咗嚟，真係好正咯！我講真嘅，我入俾你睇啊。不過而家冇人，呢個真係 server。我俾你睇個封面，入埋去我。真係呢度嚟啊！真係呢度嚟啊！我啱啱拍完片，而家先解釋。咁好咯，話夜晚嘅，好恐怖噶喎。拜拜。咁呢，我就驚啦。咁應該冇嘢講㗎，因為我都係做下啲無聊嘢啊，偷下嘢啊，偷下泥咁啊，整下鑽石劍咁樣嘅啫。冇掘礦嘅嗰一 part 我 cut 咗太悶啦，實在都唔知做乜嗰一 part。咁好啦，咁今日有時咁唔係喎，仲要播片嘅喎。咁好啦，嚟啦，播片啦。翻到嚟啦。點解我係 Steve 咧就唔知啦，我都唔知點解，因為啱啱咧有段時間係開唔到 game 嘅，就唔知點解啦。等一陣先啊，應該我下集起我都一日之後，所以我見到我呢度鑽石裝，所以我要殺蜘蛛。哇！呢把嘢真係勁，係 You see me why 冇無限㗎，抵死啊！咁好嘅，我就做乜呢？等陣翻到嚟就知啦。話說咪一日之後嘅，啱啱咪講咗，又有啲新屋啦，幾奇怪。俾一本撫摸書佢，送俾佢喺度咦？條橋又裝修咗。咦？呢度？喂，喺我間鋪度起間門店，係喎，邊個同我轉咗門啊？話說，邊個搞嘅呢啲嘢？喂，唔好咁喎，我屋企搞埋呢啲咁嘅嘢，都唔知你做乜。我嘅舊家。咁好啦，我下一集起嘢，7分鐘，因為唔記得點駁上去，唔知要用嘅。睇下先 咩 shop。呢度呢，知唔知我發生咩事？之前我爆到。我又唔想食呢一 set。啱啱我啲 blog 你都見到啊，我冇執到，係好難打爛，因為我就係幸運3筒落去。咦？耐久呀？效率咁正？耶！得咯喎，原來無啦啦，勁啊！太尖啊你！應該啱啱鋪1石嘅，計埋嗰啲。傻仔命。送嚿木俾你，其實係佢啲木。我係 Steve。咁啊，約。
2、3、4、5啦，1、2、3。好啦，應該高咗一格，唔知，好似係咁啦，好似係咁，唔知係咪？唔係噃，係咁喎，好似冇乜所謂嘅，咁樣先啦，暫時。冇打火石機添，咁好啦，我真係轉裝，因為第2日真係掘到好多大文。Do not enter, please. 咩 enter 啊 ？I know 2xt house。睇下條橋我哋。咦？整翻好啦呢度，真係好經典嘅。You see me run what？ 呢個我之前呢話我 hack 㗎咯。條橋咁嘅而家屋嚟啊變咗，喂冇 torch 嘅，幫你查啦。喂，呢個美化下，點可以咁黑嘅呢？靚 ，perfect， 咁樣啦。我下集應該揾到好多材料嘅，咁我就係一個靚仔嘅 Steve 啦。見到我啲裝係冇乜點爆啦，梗係要珍惜下佢啦，敷埋魔下集。因為今集敷唔敷到先？4 level。敷啲乜呢？敷個頭盔先。有咩敷㗎頭盔？深海漫遊，唔記得。頭盔。冇 leopard 啊！咦？呢度又有間嘢喎。我係一個 Steve 兇手啊！哦，睇下先，參觀下。有 regeneration 係 hack 出嚟啊，唔知係咪啊 ？Diamond 1 gold for each。好啦，唔好理佢啦，嘥埋我啲時間咁好啦，都7分鐘啦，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就 like 啦，未訂閱我嘅訂閱埋我啦，下一集唔諗住落地獄我就諗下落地獄啊，因為我諗緊嗰啲辣辣 block 啊，即係嗰啲咧企落去，哇會整親你嗰啲 block。如果一燒呢，就燒啦，唔知點。喺冒險樂園用飛去換㗎，好啦，垃圾。我拍緊片㗎嘛，好啦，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希望你俾個 like 我啦，或者 subscribe 我啦，我真係好少 subscribe 啊。
求下你俾啲 subscribe 我啦。咁好啦，今日時間將唔到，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